咁好啦，冇補充就第二個啦。嗱，好啊，呢一單啦，係啦，呢一單呢單嘢都奇嘅，我覺得係。咁啊，呢個姐姐啦，而家就39歲啦，叫做魏瑩啊，叫做。咁啊，而家39歲啦。咁啊，喺入行之前咧，喺2019年啦，即係7年之前啦。咁啊，當時佢就32歲左右啦，係咪？咁啊，入行啦，咁啊做抖音主播啦。咁啊，憑藉佢嘅外觀咧，咁啊係真係幾靚嘅，咁樣就迅速走紅啊。咁啊，1年時間咧已經係吸到一個200萬粉絲噶啦。咁啊，發生咗咩事咧？就發生咗咧呢一件事就係咁樣嘅。咁啊，佢有個有一班人啦，有啲粉絲團啦。咁裏面咧有3個好有錢嘅有錢佬咁樣，就係去追求佢嘅。咁啊，佢喺私下咧就同呢3個粉絲啦，呢個叫做鄭某啊、丁某啊，同埋呢個邢某啊、邢某咁樣啊，就即係叫做私下做咗好友啦。咁啊，添加咗微信啦。咁啊，建立咗呢個戀愛或者曖昧嘅關係啦為由啦。咁啊，開始咧叫佢哋咧，佢哋呢幾個人講啊，就喺嗰個抖音啊，喺嗰個網絡裏面咧，佢哋不停去打賞佢。咁啊，分別咧打賞成一個500萬啦、500萬啦，同埋1500萬咁樣嘅。咁啊，合共咧2500萬人民幣啦咁樣。咁啊，好啦，咁啊，嗰個即係佢哋3個去追求佢啦。咁啊，佢又唔睬佢啦。咁啊，於是乎咧，有個叫邢某嘅人咧，就夾埋嗰2個友仔咧，就告佢咁樣。咁啊，告佢咧，話佢咧，話佢佢騙佢。因為咧話啊，呢個叫做咩啊？呢個女仔啊，呢個魏瑩咧，呢個女仔。魏瑩啊，係係啦，呢個女仔咧話佢結咗婚，咁啊仲有小朋友添咁樣。咁咧話佢隱瞞佢自己嘅一啲嘅家庭背景，去即係作為一個單身嘅要求，係咪啊？即係嗰個有利啊，令到嗰班人咧對佢產生一啲幻想，而從而咧得到一啲利益。嗰班人咧就走去咧告鳩佢啊，跟住咧話佢咧呃鳩咗嗰啲錢。咁啊呃咗佢咧總共咧2500萬咁樣。咁啊好啦。咁啊邢某咧就話喂，如果你即係肯同我一齊陪我飯咁樣啊，即係陪我飯陪我玩，咁咧我就撤銷你個控罪。如果唔係咧，你就要賠錢。咁啊賠咩咧？賠呢個2500萬咁樣。咁啊俾翻佢。咁啊嗰個呢個咁啊呢個魏瑩咧就話啦，喂，我都冇收過你咁多錢，係咪？你即係打上你，即係你知噶啦，因為官方抖音打上你。會抽水噶嘛，即係係啦，會抽一部分嘅係啦，打賞落佢自己嗰度噶嘛，落佢自己平台度，簡單嚟講。係啦。咁啊好啦，2022年咧9月咧，咁啊呢個魏瑩咧因欺詐咧就俾呢個海南文昌警方咧就立案嘅，就告佢嘅。咁啊另外咧有2個人啦，叫鄭姓同埋丁姓咧，係2個都係已婚嘅，即係結咗婚嘅粉絲嚟嘅。咁啊一齊去舉報佢。咁啊話佢欺詐啦咁樣。咁咧就話要咩啊？要佢咧就賠償翻佢哋嘅損失啦。咁好老實啦，你2條咁嘅契弟，3條契弟都結咗婚嘅，你追咩求人哋啫？你老母係咪先？屌你想重婚啊？啱唔啱啊？咁你哋自己係咩啊？你哋係垂憐人哋嘅美色而俾錢人哋啫嘛？係咪先？即係你俾咁多錢係想瞓鳩佢啫嘛？屌啱唔啱啊？好啦，成係啦。件事係有問題嘅喎，即係你去打賞俾佢還打賞，嗯。佢個女仔即係個藝人有冇講大話，刻意話自己係單身，即係定係佢係只係隱瞞，冇講佢有個細路同埋結咗婚啫嘛，係兩嘢嚟嘅喎。即係佢如果有講大話，咁你會大啲嘅證據喺你嗰幾個人嗰邊咯，同埋根本你打賞啫嘛，你不如你一早同佢講，你開價俾佢啦。即係你想俾幾多錢佢同你瞓，咁明買明賣，咁大家唔使煩咯。係啦。你加得佢微信嘅，你可以直接問噶啦，呢啲嘢係咪啊？係啦。咁嘅。咁好啦。
因為喺呢件事上面咧，佢有2500萬呢個數字咧，佢話入咗俾佢，咁其實實際就冇收啦，可能收咗幾百萬啦。咁好啦，咁啊呢3條友咧，咁啊嗰個邢某咧揾埋嗰2個人咧一齊去告佢，而去威脅佢。咁如果咧佢話喂，你一係就賠我份，一係咧就還翻2500萬俾我，跟住咧我就寫翻諒解書俾你。咁好啦，當呢個咁魏瑩咧就決定咧就同佢即係叫做咩陪佢啦，一齊啦，即係同佢拍拖啦咁樣，係啦，講就拍拖啦，即係陪佢瞓啦。咁啊1年之後咧，一年唔係2年之後啊，2年之後咧發覺同佢咧係嗰個性格不符啊，各方面嘅嘢啦唔合啦。其實好老實，即係忍你好撚耐啦，你老母，你根本就威脅我。其實呢一樣嘢咧，佢基本上係乜嘢啊？你聽到佢用嗰個叫做咩？用嗰個咁嘅諒解書去威脅佢、勒索佢咧，其實可以倒翻轉告鳩佢啊！即係而家，即係你話你因為你要我去服從你，或者係喺你淫威之下啊，咁你就要嗱，如果你要撤案啊嘛，即係話你除非你俾翻2500萬我啦，咁一係咧你俾翻2500萬我，一係你就賠我份2年，咁咧就算數啦，就打和咁樣，我就唔告你啦。其實已經係一種勒索啦，係咪啊？咁好啦，咁呢個女仔咧，即係呢個魏瑩咧，其實咧係咩咧？係俾佢淫，即係叫做咩啊？服從佢淫威之下噶。咁好啦，佢真係賠咗佢啊。咁啊賠咗佢啦。咁佢覺得咧，喂唔合適喎。咁於是乎呢個咁嘅男人咧，又再次告鳩佢啦。咁啊喺呢個2025年3月咧，咁啊呢個女仔同佢分咗手啊。呢個型男咧就隨即咧。咁啊，撤回呢個諒解書，就再告鳩佢。其實我話俾你聽，呢個女仔好撚戇鳩，佢由始至終都唔撚俾，亦都俾佢告，話撚質知佢。屌你老味，好老實啦！你話即係因為呢個女仔驚乜嘢？驚人哋告佢啫嘛，係咪啊？同埋佢可能唔識法律啊，同埋佢對呢個法律咧係比較淺薄，加上一樣嘢咧就係佢驚即係佢真係驚坐監。所以佢先至會聽從呢條咁嘅垃圾嘅一啲講法。喂，佢由頭到尾，我隱瞞唔代表我係呃鳩你啊嘛，屌！唔係咯，我唔需要乜都講俾你啲人知㗎。其實即係你一個網上平台，你自己中意講自己嘢啫嘛。只要你冇講大話去昆人嘅話，咁你其實係唔需要反開晒自己啲嘢出嚟講俾人知㗎。係啦，咁好啦。咁呢一個咁呢個魏瑩咧嘅家屬咧係直頭係告鳩呢個姓邢嘅，係勒索佢2000萬，甚至係逼佢要求佢同佢瞓，因為佢有晒啲信息啊，有晒性喺度嘅。同埋呢一個女仔好蠢啦，我覺得點解要服軟咧？要服佢咧？嗱，可能有啲人會話啦，屌呢啲人係貪錢啦，整個撲街嚟嘅係咪？呢啲女仔咁係啊，係邊個唔貪錢咩？個個貪錢噶啦，咁你哋係誰言佢係美色，你先打上咁多錢啫？即係一買一賣啊嘛，啱唔啱啊？同埋而嗰個男人咧係點樣咧？佢係唔瞓巢，我俾咗咁多錢，我都唔可以瞓你。佢就呢樣嘢唔瞓巢啫嘛。係啊。所以佢做一啲嘢開始越界啦，即係做一啲卑鄙嘅嘢，同埋一啲犯法嘅嘢，同埋一啲叫做刑事恐嚇啊，開始你感覺得到啊。係。其實個女仔都叫賺咗300萬啦，揾翻個律師去即係尋求下法律意見，其實都唔使得你好多錢啫。即係點會俾個男人咁即係玩咗你2年嘅啫？即係我唔知你同佢瞓過幾多次啊！而家你好似個男人瞓完之後又仲想問你攞翻錢喎，嗰嘢先撲街喎。係啊，同埋其實可以告佢噶啦，而家即係你有晒。其實係啊，同埋你嗰3個男人啊，都唔係咩好人啦，你自己都結咗婚嘅。你而家你話人哋結咗婚好，即係佢冇呃過你咩感情喎？你唔係一個單身嘅人想追佢喎。係好啦，繼續講啦。咁啊，而家呢個陳瑩嘅直播咧，係從來冇透露自己係已婚嘅信息啦，冇講過啦。第二樣嘢係咧，呢3個人打賞嘅人咧，都已經係結咗婚噶啦。
咁啊，直播間打賞行為咧係屬自願嘅，係冇人逼佢哋嘅，係咪？咁啊好啦，呢個藝營咧實際到手啊，只不過300幾萬啫，就冇咩2500萬咁多啊！即係佢哋話打賞咗咁多，係咪你噏嘅啫？係咪先？啱唔啱啊？好啦，藝女咧處理呢個感情或者係有呢個過錯嘅，但係型男啊，早喺2020年啦，咁啊已知道咧呢個藝女嘅已經結咗婚啦。之後咧仍然繼續打賞佢嘅，咁啊好啦，第五咧呢啲男主咧嘅呢個型男嘅主張係咩？1500萬啦，其實係私下協議嘅賠償金嚟嘅，咁啊而非實際嘅打賞嚟嘅，咁樣嘅，即係話佢係賠償俾呢個女士嘅，原本係，咁唔係打賞嚟嘅，係啦。咁啊好啦，咁啊呢一件事咧，點解會話反轉又反轉咧？就係話因為呢個姓邢嘅呢個男人咧，佢做咗一啲過火嘅嘢，而呢啲信息咧係一啲帶有恐嚇成分同埋勒索成分，而係引致他人咧係失去自由嘅，即係你冇咗你恐嚇佢，令到佢冇咗自由意志咧，其實已經係咩嚟噶啦嘛？係一個刑事罪行嚟噶嘛？喺大陸都係啱唔啱啊？而呢一樣嘢咧係原本咧係話告呢個女仔嘅，即係話呢個女仔呃佢幾多錢咧？咁其實如果咁樣都成立嘅，好多網播主都中晒招噶啦。係啊，即係例如用係啊，尤其是用嗰啲乜鬼嘢美圖秀秀嗰啲啊。係咪啊？喂，屌你阿婆嚟喎！喂，嗰啲就係詐騙啦！我完全覺得嗰啲係純屬詐騙添。係啊，咁咪係咯，即係變咗咁樣咯。好啦，仲有一樣嘢，咁啊成件事係乜嘢咧？咁啊內地嘅媒體啊補充啦，咁啊藝營嘅母親咧受訪嗰時就強調咧，男方本身已經結咗婚㗎啦，而女兒咧曾經向對方就承認過自己離異嘅身份嘅。咁啊，並且咧拒絕咗對方嘅賠稅嘅要求啦。咁啊，另有呢個報道指啊，咁啊姓邢呢個邢某斌啦，叫做自2019年10月起咧，就對呢個藝營咧呢個咁啊頻繁咧高額咧打賞嘅。咁啊藝方咧稱早已明確咧拒絕咗發展嘅可能啦，但仍在得知呢個婚育狀況後咧，仍繼續打賞。台某咧亦引述呢個母親一句嘅好心扎心嘅一話，咁樣形容女兒咧面對嘅係乜嘢啊？被逼賠稅或者坐監二選一，係啦。咁我又覺得又未必嘅，屌你可以告鳩佢噶嘛，咁咪互相告咯，你老味，即係等個法官判咯。同埋你一樣嘢知道，大陸有一樣嘢叫尋人之事噶嘛，萬能 key 嚟噶嘛，即係佢點都一定搞到你噶。如果要搞你，係啊，同埋咩？如果咧貴台啲觀眾咧諗住課金可以同大匪，咁你同大匪先講清楚。咁啊好啦，佢話呢係我哋只會當請飲咖啡嘅啫，一概當係請飲咖啡。係啊，呢單案咧已經變成係雙向嘅刑事戰啊！咁一邊咧檢方咧告主播就詐騙2500萬，另一邊咧係主播家屬咧就告呢個一大哥嘅呢個咁啊敲詐勒索2000萬，咁啊兩邊啦，而家咪變成係啦，咁啊睇下個情況係點啦。我又覺得係真係你女主播係話佢欺詐嘅成分，我覺得好低嘅。即係你好難㗎，屌你點告人哋話人哋呃鳩你啫？佢除非有證據話係有講有啲嘢去問你攞錢嘅啫。如果佢都從來冇講過，係你自願即係喺佢做直播嗰時俾錢佢，咁冇得講噶嘛呢啲嘢。你調翻轉頭講，咁喂，你哋課金啲人其實你哋都可以勒索下大匪㗎，叫佢賠分㗎，咁冇得講噶嘛。即係而家最大嘅問題係嗰個男人其實係最賤格係。即係如果佢係已經同呢個女仔瞓過啊，好心佢又唔好真係再喺度講錢啦。佢都到咗佢目的啦，佢講咩啫？仲係啊，其實我覺得呢啲人渣嚟啊！我覺得你嗰條女係好撚戇鳩啊！
你話大佬你做直播主啫，屌你面對好多呢啲咁嘅人噶嘛，咁佢話你告鳩你，話你敲詐，話你人嘅一句說話喎，喂咁你就走去賠佢份喎，你咁撚戇鳩嘅，係咪啊？你咪直頭交俾律師啦，好似阿小豪話齋，交俾律師搞咯。你覺得喂告得我咪告咯，告唔到嘅係咪啊？喂呢個問題唔係你一個啊嘛，而係成個抖音嘅所有人都會面對噶嘛。咁係咪先？喂有啲人用呢個美顏瘦瘦咁樣係咪啊？嗰啲唔係詐騙咩？如果你都告得入嘅，喂你冇講話自己有冇結婚啊嘛？你冇講啊嘛，而佢哋嘅猜測啊嘛。而問題係邊度啊？問題係姓邢嗰個係知你結咗婚噶嘛，而佢不停打上嚟啊嘛。啱唔啱啊？自己都咁你結咗婚啦，況且係咯，咁都覺得有，屌佢都冇一個直接嘅嘢可以追求到你，佢都會俾人即係佢同你拍拖啊，佢都俾人喐佢重婚啦，即係如果俾佢老婆知道，即係唉呢啲係全部攞嚟講，同埋你係會傷害咗成個抖音嘅生態噶嘛。你如果咁樣打賞可以當係預支嘅錢，同埋可以問人攞翻嘅，咁你成個生態唔使玩噶啦。係啊，你可以告翻人哋攞翻2000萬，你都戇鳩嘅。屌你，我坐監我唔益你啦，係咪先？你白痴可以賠你份，你老母食屎啊你，啱唔啱啊？啊，你俾多2個火箭我啦，屌你老母，等我賺夠我移民啊，仆街，屌你戇鳩啊，賠你份喎，屌你搵奧巴馬賠你份啊，一撚打死你啊，屌你老味。